最近同幾位客人傾偈，發現原來大家用紫砂壺嘅時候都會有相似嘅疑惑，明明已經日日用緊嗰隻壺㗎啦，點解好似樣結都冇變化嘅？如果你都有同感嘅，唔使擔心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茶室平時養壺嘅2個小貼士同1個黃金法則啦。紫砂壺要養得起，其實都離唔開一條黃金法則，就係熱力。把壺唔夠熱，入邊嘅氣孔就打唔開，茶湯嘅精華就好難被吸收，自然就養唔起啦。所以我哋跟住落嚟嘅 tips 都係圍繞緊點樣幫把壺保持熱度。而第一個 tips 就係淋壺。平時我哋沖茶嘅時候都會用熱水淋一淋壺身，再將上一泡嘅茶湯淋壺，等隻壺由內到外都可以受熱同吸收茶湯。淋完壺之後就會用埋第2個小 tips 啦，就係幫佢做熱敷 SPA。我哋會用乾淨嘅茶巾慢慢咁捽下佢，然後包住成隻壺，咁樣可以鎖住啲熱力，等隻壺有更多嘅時間慢慢去吸收茶湯。除咗呢啲小 tips，我哋自己都試過唔同泥料嘅養泡效果都會有分別。山沙珠泥、紅泥嘅養泡效果係最明顯，山沙嘅紫泥特別係老紫泥，雖然效果冇咁明顯，但係都容易養壺。斷泥就相對要更多嘅時間同心機去養啦。不過無論咩泥料，都以年為單位去養先會有成效。記住，養壺係一場馬拉松，短短2-3個月冇明顯嘅變化係好正常噶。而家睇完係咪好想即刻攞翻隻壺出嚟試下跟住我哋嘅方法養呢？最緊要記住一點，就係有咩唔明隨時 DM 我哋問啦。而未開始用壺嘅朋友仔，如果都想試下自己養翻隻壺，我都為你篩選咗一批入門首選嘅半手工壺，價格上相對輕鬆，都係一啲容易養壺嘅泥料。而而家用呢個優惠碼買，即刻有800折，仲會送你一張50蚊嘅現金券同一張全手工紫砂壺嘅抵用券。詳情點樣用，喺晒下邊資訊欄啦。有咩唔明嘅就隨時 DM 我哋啦。